山嚟。呢度雲吞咧，夾皮得塊皮啫。五路財神、文財神、民工財神都有了，現在都修了。全部上去就是拜拜。媽媽而家上車啦，帶到媽媽嚟九華山嘅門口啦。地鐵發現嘅黑白鴿啊！那九華聖劍那4個字誰治愈？門檻都是有要求的。在他們那個地方。呢度咧就係九華山咧香火最鼎盛嘅月新寶殿，亦即係玉新寶殿。我哋而家咧就繞住個玉新寶殿繞3圈。而家大家圍住呢個咧叫陰陽井，咁咧就係咧喺個窿度咧，話可以睇到自己嘅前世咁。先望到咩啊？陰陽井，我見到有好多錢，有得眼費，咁證明你上世好有錢咯。呢度咧有81級台階，都係同啱先9級一樣咧，係唔可以走回頭路，即係唔可以擰轉個頭㗎。呢個就係輪轉殿裏邊嘅8無常啊！佢話你爺奶啦，即係你啊！我爺奶。呢個咧係地藏嘅坐騎啊！呢3個字係李白寫嘅，佢呢度咧就係接泉水嘅地方啦。呢個咧如果行唔喐咧就係坐呢啲啦。呢個係華嚴寶殿啦。你打陣就打俾個九華山嘅纜車去百歲宮啦。我而家已經去到百歲宮啦。係每個人。話會咩啊？長命百歲。就係個額頭啦、眼睛啦、鼻哥、嘴唇、下巴。我哋而家包場食齋。坐到去花台。媽媽搞唔掂啦，媽媽要落去啦。在此路上，主要景点看船。看这里，我以为你看我。南无大愿地藏王。喺呢度入去咧，就可以咧上到去蓮花寶座，摸到地藏菩薩嘅佛腳啦。呢度啲人咧係瘋狂咁樣湧入嚟，逼入嚟。
相啊！好開心，內心不動，滿足我今次嘅行程圓滿啦！都掹唔到啊！我哋今日太攰啦，今晚要食好嘢啊！我哋食私房菜啊，安徽嘅。多謝媽媽，一家人辛苦啦，揼好啦。